前2日喺九龍灣呢間四季悅食咗個自助午餐，咁啊係由經過 KKday 網上訂位，人均就係258，兩位就實收516。呢度嘅規矩就係食完之後仲要另外俾加1服務費，大家請留意下呢度寫住免贈長者或小童服務費，咁樣加埋1之後，到底係應該每位幾錢呢？加1服務費又應該俾幾多呢？呢度嘅位置就算係幾唔就腳，無論巴士、地鐵嚟呢度都要行一段路。星期日嘅時候，附近啊靜到好似啲末日電影咁。呢間餐廳就成日有啲特別嘅主題，有時又做下鮑魚，有時又做下花膠。今期呢就係做緊大閘蟹，宣傳就講到好吸引咁樣，咁又不妨嚟試下。地方都幾寬敞，仲有幾個裝飾到好似包廂咁樣。如果多人嚟嘅話，坐喺入邊可以自成一個小天地。呢度啲冷氣啊特別勁，嚟嘅時候啊記得着翻件外套。如果唔係啊，見到咁多雪糕雪條，就知道乜嘢叫做感同身受啦。飲品嘅選擇就唔多，雖然睇落去係有幾款，一句講晒就係咖啡或茶。比較特別嘅就係呢度除咗茶之外，仲有清酒同埋梅酒任飲。中意 Sake 嘅朋友就可以加分啦。大叔就唔係美食家，形容食物嘅詞彙好貧乏，通常只係都得嗰幾個，唔掂，正常啊 ，OK 即係還可以，同埋正。今次感覺到呢度嘅食物都正常，應該有嘅味道都有，除咗啲蟹爪有啲似發育不良之外，魚生感覺都係新鮮嘅。長者優惠就真係唔係白俾嘅，魚生只係點咗1次，雖然好驚蝕底，想話嚟多個啦，但係都俾維納拒絕咗。壽司都有幾款，左口魚裙邊、熟蝦同埋黑松露油甘魚，食味都係正常嘅。呢個燉鮮奶糖水我就最欣賞啦，忍唔住 encore 咗1次。唔怕浪胃嘅呢個芝士年糕就唔錯嘅，燒菠蘿同埋螺肉呢啲就無需多介紹啦。呢個魚乾就好似餅乾，點啲沙律醬之後就介乎可食與唔可食之間。如果想試多幾樣其他嘅，呢個就可以唔使叫啦。蟹腳燒咗都冇咩特別，燒菠蘿係咪會增加甜度呢？唔明。炸蟹鉗細細隻，一啖清酒1隻就啱啱好啦。炸燒賣就係咁意試2粒啦，好難回本噶嘛。軟殼蟹沙律都係今次蟹嘅主題，一定要試下。雖然係奀啲，但係點樣都係蟹啊嘛。啲天婦羅蝦又 OK 噃，炸粉啱啱好，啲蝦肉亦都有啲鮮味。雞翼同埋串燒就一般，叫唔叫就睇各人自己喜愛啦。銀鱈魚就有啲過咗火，喜歡有啲焦香味嘅人就可能會中意噶。最後講到主角就梗係大閘蟹啦，每人係有1大隻噶。佢呢個餐想食到蟹呢，係要喺正價之外另外再加128蚊，然之後先至可以送1隻。睇落呢啲膏都 OK 嘅，抵唔抵食呢我就唔敢俾評語啦。到最後又係埋單計數啦。KKday 賣嘅就係516蚊兩位，長者同埋小童呢就免加1服務費，咁就應該係258蚊加1。最正路就應該係26蚊啦。如果你話唔係，照正價268，再加埋食蟹嗰128，咁等於係396加1，咁樣都係加40啫。咁樣點解加1係51.6呢？條數係點樣計出嚟嘅呢？為咗負責任咁樣報導，就只有不恥下問啦。呢啲 terms 真係啲 terms 真係好奇怪。我哋 marketing 同 KKday 傾嘅，
係咯，KTD係咁講噶嘛。咁我哋嘅餐廳都係跟住，只係呢一組嘅嘢係收51蚊嘅啫。你試過有啲客係買兩組嘅就51蚊乘2咯。總之係兩組兩組啊嘛。咁就係話每一組係收翻51蚊咯。而家就係啊。咁即係如果我 KTD 唔係咁即係我係咪長者都係冇關係嘅？總之就係收51蚊，係咪咁樣意思啊？因為佢呢個 package 係一個成人加一個長者，或者一個成人帶一個小朋友。總之無論帶長者或者帶小朋友嚟，都係要俾51蚊嘅。咁如果唔係長者唔係小朋友都係51蚊，就幾錢啊？即係我想了解下啫嚇，係啦。如果係兩個成人，係咁仲貴啲添，唔知係122好似係啊。咁就唔係加1嘅咯，變咗加2服務費嘅咯喎。你200幾蚊一個啊嘛。啱問話，如果係兩個成人啊嘛，兩個成人獨立每一位都要收加1㗎。咁咪係你聽我講先，100幾蚊一個啊嘛。咁所有加1服務費咧，都係按原價嚟加1㗎。原價係幾錢一位啊？嗱，因為 KKD 個價錢同我哋個餐廳嗰個價錢咧唔同嘅。如果係就咁嚟食，我哋唔食蟹268蚊。如果就要食蟹，每位再加128蚊，加埋成500幾蚊位，係啦，仲要按原價加1服務費。係啦，嗰個咧就唔關你哋 KKD，因為你哋 KKD 個價錢咧係包埋蟹㗎啦。如果唔係就200幾加120，128算係130啦，都係300、200幾、401。呢個係401加1都係40幾，都唔夠500蚊一位。買蟹係嗰個係一位喎，但係而家你呢個516係2位喎。我知就做個原價得400幾蚊一位，係咯。但係呢一組係一個人咁要加1隻小姐係係啊係咁，但係我一個人，如果我原價，我一個人原價嘅。嗱咁啦，如果你有問題，即係你同翻 KK，因為咧我哋餐廳淨係收翻個加1服務費。唔係，我想了解下啫。唔緊要，總之我了解清楚點解係咁嘅，係啊，點解係咁嘅收費。唔係，總之就每一位就51蚊。或者簡單啲講，你呢個 package 516，咁佢係收翻呢嗱，如果按咁樣計51個率，應該係呢一個數嘅加1啦嚇。係啊，冇錯係啊。咁我只可以係咁解釋俾你聽。係咯，即係佢講話長者小童免加1咧，就係流嘅。咁就要同 KKD 講啦。唔敢講呢個嘢啊！唔係，即係唔係話你哋啊？即係 KKD 俾我哋錯誤嘅信息咯，就係咯，唔緊要，俾51蚊冇問題，我都要了解清楚啫。即係唔係難為你啊？你要明白先啊！即係我唔想難為你嘅，但係我想了解清楚啫，係啊。因為我哋 KTD 買嗰陣時係咁講噶嘛。係，反正俾咗先啦，唔好阻住佢收工係啊。而且佢仲有我睇到佢嗰度咧係無限時任食日式放題啊！而家有限咩？而家要我哋走啊？唔係2點半截單啊嘛。2點半截單，你哋最晏可以坐到4點。以上就係理性討論問題啫，其實就唔係咁複雜嘅。無限時任食啊，固然係 KKD 吹大咗。至於嗰51個6呢，大家請睇清楚。佢話係免贈長者或小童服務費，免贈就唔係贈免啊。咁樣516加1咪51個6咯。原來呢個唔係數字遊戲，係文字遊戲至真啊！請大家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埋分享。我哋下集再會，拜拜。